我今日嚟到 Fuji Speedway 啊，富士賽車場咧，呢度咧就參加 SPS 嘅 Track Day 啦，可以一次過揸到唔同嘅車，亦都係試到我最中意嗰兩款車啦 ，GR Yaris 同 FL5 嘅大對決啦，兩架都係改裝晒，兩架喺富士賽車場個表現都係非常之正。好，而家我試呢部咧就係全改嘅 Gen 1 GR Yaris 啊，咁就係佢哋 SPS 喺日本嘅車啦。今次我有機會咧可以喺賽道試得到啦。咁啊 GR Yaris 對於我嚟講咧係一架好熟悉嘅車，睇下即係改裝後嗰個感覺會係點？呢個 RC 版嚟嘅，據我所知咧好多嘢都換咗噶啦，推保啊、避震啊、記憶子啊、brake 啊、intercooler 啊，所有嘢都換咗。賽車場係一個非常之高速嘅賽車場啊！咁其實唔難掌握嘅，不過咧有好多位咧佢好似得，好似唔得咁樣。咁啊要掌握嗰個線位咧，佢個 one-off area 都好大嘅，但係咧好似有啲彎咧唔知點樣入咁啊，茫茫大海嘅彎。但係咧其實你要掌握得到咧，掌握到嗰個節奏咧先會快嘅。呢個 GR Yaris 咧揸起嚟咧，我覺得係成個 power band 即係都係比起原裝高咗嘅。成架車變得好 punchy 啦，即係好大扭力嘅。哇，好正！呢個車好穩定咯，佢嘅四驅，我覺得 track mode 係非常之正。哇，望住個富士山。最難係呢個彎，我覺得會拋出去出邊，跟住咧你要嗰個 momentum 要好先得，你要掌握得到。跟住呢度上斜呢個彎咧，如果你 lost 咗啲 momentum 咧，就一出直路咧就會慢晒好多嘢咁啊，要食少少腳。前面有個巴路。即係揸完嗰啲 Supercar、Hypercar， 再揸翻呢架車，好似冇乜料到咁。好 cool down lap 啦。好，入翻 pit 啦 ，cool down 翻啲 brake。最緊要咧，其實 track day 咧，係應該要用一圈或者兩圈咧 cool down 翻個 brake， 因為個 brake 要 rotate 咧，先嗰啲熱先可以帶得走快啲。即係要留意咯，如果大家玩 track day 嘅。我哋睇下呢架車改咗啲咩先。咁啊，兩張 Recaro Superstar 嘅凳啦。呢架車其實個外觀就裝咗一個 Toms 嘅包圍啦。咁你見到有頭鏟啦，有側裙啦，有個 Toms 嘅好大嘅尾翼啦。咁另外仲有兩個沙板透氣口啦 ，HKS 喉啊！呢架車係佢哋話係全 HKS 嘅改裝啊！咁我哋見到個頭咧有個好大嘅 HKS intercooler 啦，呢度有 oil cooler 啦 ，T37 啦 ，AD09 啦 ，Brembo brake 啦，係啦。咁後邊咧就用咗原本 GR Yaris 車頭嗰個 brake 啦 ，floating 碟啦 ，engine 咧有好大嘅呢個。入風箱啦 ，HKS 嘅電腦 downpipe 啊，雕中尾應該有晒啦。我覺得呢架車咧喺富士賽車場咧都係唔夠快嘅，可能係因為嗰個gearing 啦，或者其實佢個四驅系統咧都未必太適合一個好高速喺個 track 度行走。始終佢係一架以 rally 拉力賽為
質嘅一架小跑車咯。山路嗰個表現咧就好無敵啦。不過如果個車體大啲咧，或者個跨距闊啲咧，嗰個我諗個彎路性能會強勁好多。咁呢架車始終都係因為佢嗰個體積限制咗佢嗰個 performance 嘅發揮啦。但係以 GR Yaris 嚟講咧，其實都幾快嘅，揸落咧好原裝，成架車好一體化，冇乜 turbo lag，冇乜成嘅，即係好似原裝車咁。好，跟住咧就輪到今日嘅主角出場啦，就係呢部 FL5啊！呢部 FL5咧，其實我喺箱根 Turnpike 嗰度試咗呢架車咧，話非常之勁嘅。咁今日咧就嚟到富士賽車場咧，咁有機會咧可以再試下呢架車喺 track 嗰個表現。咁我哋而家見到土屋圭市咧就試先啦。咁跟住輪到職護學試，咁職護學翻嚟呢，我就希望可以把握到時間呢，落場試2個圈。咁先同大家介紹下呢架 FL5啦，其實就由一位香港嘅車主擁有啦。咁唔透露得佢嘅身份咧，好神秘。咁佢就話呢架車呢，其實擺喺日本用嘅。呢架車其實都改咗好多嘢嘅。首先就係一個 turbo kit 啦，加大咗 intercooler 啊，加咗個 oil cooler 啊、downpipe 啊嗰啲都改晒啦，同埋用咗呢個 Hondata ECU 啦。咁呢架車咧，佢就話落轆咧都有420匹馬力嘅，喺個 dyno 機度測試。個 suspension 嗰個電子吸震筒都係原裝，只係換咗一個矮彈弓啦，埋換咗一個係 Integra Type S 嗰個避震個 module。咁另外就換咗18寸嘅 forged wheel 啦，前面咧就用 10.5J 嘅2953/018啦，後邊就用 9.5J link， 用咗2553/58，個尾可以走啲，咁啊更加好揸啲啦成架車。咁呢位朋友咧就個身份比較特殊嘅，佢其實喺2000年左右咧已經幫 Honda 呢個廠隊去 set 車，同 Hondata 合作咧已經好長久啦。今次呢個電腦程式咧都係由自己去編寫嘅。好，而家試呢部 FL5 啊，咁我喺箱根都揸過啦。咁呢一部咧就係一個改裝。FL5喺賽道咧，我覺得佢嗰個動力咧非常之爽啊，好似一副 NA 計咁啊，轉速都上得幾快，同埋咧佢冇咗好似 GR Yaris 嗰種咁嘅一種好機器嘅負累感，即係成個 powertrain 好順啦，成架車好輕巧、輕鬆、飛快嘅。喺賽道嘅表現好似成架車靈敏啊、輕鬆過個 GR Yaris 好多。
完全兩樣嘅，同 GL-Yaris 呢架係一架真係 touring car 賽道車，不得之了。我哋有谷口信輝喺度，哇，好開心。Hello. 係。Do you like this car? How do you? Yeah. Is it good? Good, good. Very good. Easy to drive, right? Big power, very exciting. Yes. Definitely makes it better than yesterday, right? Hello. Hi. Thank you. Yes. Are you ready? Yes. 哇！好難得咧，今次咧谷口信輝咧可以車我一轉，揸呢個 Gunther Works 咁啊，睇下佢嘅嗰個開車嘅技術咧，哇！我覺得佢真係 perfect 啊，簡直！即係揸住呢架850匹棍波冇 traction control 嘅 Gunther Works Turbo 咧，你見到谷口信輝咧，哇！行雲流水嘅，所有轉波啊、heel and toe 啊、轉向啊，非常之順暢同埋細緻嘅每一個動作。架車完全唔會有推頭甩尾啊！你見佢所有嘢都係喺佢個掌握範圍之內，架車好完美地、好順暢地發揮晒全部嘅極限。去到 Fuji Speedway 賽道嘅大直路咧，佢叫我睇下嗰個速度標，哇，170個 miles per hour， 即係等於270幾個 kilometer per hour， 哇！發揮到呢架車嘅極限，真係超級犀利。嚟到富士賽車場參觀或者住酒店咧，一定要嚟埋呢個博物館睇下。平時嘅收費咧就係2000 yen 嘅啫，跟住住酒店咧佢有折扣，就係1300 yen。第一層一入門口呢度咧，都係一啲戰前嘅車啦。第一部咧呢部咧就係 Panhard 嘅一個 Type B2 1899年嘅車。呢架咧就係1902年嘅 Ford 999啊，美國福特汽車創辦人咧亨利福特製作嘅一架999 race car。呢架我諗比較大家熟悉啲啦。呢架就係1950年嘅保時捷356啦。呢一部咧就係布加迪嘅 35B 啦，1926年啊。咁呢個豐田喜一郎咧就係豐田創辦人啦。咁隔離呢一部咧就係豐田嘅1951年 Toyota Racer， 應該係豐田嘅第一部賽車啦。
再隔離呢部咧就係1957年嘅 Toyota Crown RSD， 就係第一部參加越野賽車嘅一個 Toyota 啦。當時呢個車咧就係叫 Toyopet。咁嚟到呢邊咧就係本田中一郎咧，同埋一個本田嘅1961年 RC162嘅電單車啦，同埋呢一部咧好出名1967年嘅 RA273嘅 Formula One。呢部咧就係1963年嘅 Datsun Fairlady 1500啊，亦都係當年參加賽車嘅一個版本啦。咁跟住呢部 Isuzu 嘅 Billet R6 呢部 Spider 呢部 Coupe， 兩部都係 Isuzu。咁就係1965年同1970年啦。跟住呢部咧就係1969年 Toyota 7， 就係日本 Can-Am Race 嘅 Winner。我唔好講咁多啦，我哋即刻上樓上睇下，樓上有更多非常精彩嘅展品。好，呢度一出嚟咧就係話童夢啊 RL81啊，即係當年嚟講咧係一個 wedge shape 非常之流線型，車尾非常之長嘅一個 long tail 嘅設計。呢部就係 MA70嘅 Supra 咧，就係1990年參加呢個 JGTC 賽事啦。呢部咧就係 MR2 嘅一部 prototype 賽車 Toyota 222D， 係1985年第二次嘅一個 prototype 嘅 second stage prototype。咁呢部車基本上係用MR2 即係當年 AW11 嘅底盤改造而成㗎啦。咁啊呢度有個圖畫咧就係啦，由架 MR2 AW11 咁啊改造咗變咗呢部 prototype。你見到佢前面嘅沙板闊好多啦，後邊嘅沙板亦都係闊好多，個尾短啲啦。2000cc 水冷直四氣缸推步引擎，咁啊馬力可以有500匹以上嘅。咁呢邊呢架咧，哇犀利啊！呢個斯力卡咧就係1984年非洲 Safari Rally 嘅 winning car 嚟嘅，亦都係配咗2000cc 推步引擎，馬力去到500匹嘅。佢個重量咧只係得1020個 kg 嘅啫。哇！呢部就真係經典中嘅經典啦。1995年嘅斯力卡 SD185 賽車 Safari Rally 嘅 winning car， 又係一部冠軍嘅賽車嚟嘅。咁再後邊呢部咧就係2001年嘅30 Evolution 6，就係一部 Group A 嘅 Rally car 啦，亦都係當年咧就係由Tommy Mäkinen駕駛㗎啦。過翻嚟呢邊咧就係96年嘅 Subaru Impreza 555，係1996 Acropolis Rally 嘅 winning car。過到嚟呢邊犀利啦！呢部就係萬事得 787B 那芒冠軍車，1991年就係一部轉子引擎嘅賽車啦。咁呢部車好得意喎，如果你企埋去側邊咧，你可以聽到佢啲聲。哇！呢部真係經典中嘅經典啊！咁呢個咧。呢個咧就係佢嗰個 rotary engine R26B 嘅 rotary engine， 1991年654cc 乘4係4轉子引擎嚟嘅，700匹馬力，9000轉，咁啊62個kgm 係6500轉嘅扭力。隔離呢部咧豐田嘅 GT1 啊 TS020 嘅賽車，亦都係豐田第一次參加呢個那芒24小時耐力賽，1999年啦，大家睇到呢個 engine GT1 V8 嘅引擎啦。好，出到嚟呢邊咧就係另一部豐田嘅 TS050 Hybrid。咁除咗一副V8 引擎之外咧，有電池咧，有摩打啦，仲有呢個 converter 啦。呢部咧就係真係豐田花咗咁多年嘅心機心血，終於係攞到一部 WEC 世界冠軍嘅戰車啦。2018年咧，終於攞到呢個那芒嘅冠軍。過嚟呢邊咧就係豐田嘅 Supra 啦，呢部就係 GT500 嘅賽車嚟嘅。哇！呢部唔使介紹啦，係嘛
TRD AE86 N2 Navin 啊，1985年啊，拋沙板成前後拋沙板，仲保留翻當年嘅一啲痕跡啊，比賽嘅痕跡。好，呢部咧就係 Touring Car 嘅一個犀利啦 ，Toyota 嘅 EXIV 1998年參加呢個 JTCC 嘅房車賽啦。2002年嘅 Nismo GT-R GT500 嘅戰車。呢一架就係豐田嘅2000 GT Speed Trail Replica， 咁就係當年咧豐田咧嘗試去挑戰嗰個速度紀錄，係一部 prototype 嘅賽車。咁呢度咧有就係個紀錄片啦，當年。再過嚟呢邊咧就係豐田嘅 LFA， 咁呢部車咧就係 GR Gazoo Racing 咧就做出嚟參加呢個 Nürburgring 24小時耐力賽。呢一部咧就係 HKS 嘅豐田 Supra 呢個 Drift Car， 咁啊2019年咧由 HKS 去炮製啦，就係用咗直六引擎，哇加咗一個好大嘅 turbo。好，我哋而家上。好，3樓咧就係上到嚟呢個酒店嘅 lobby 同埋呢個精品店啊！呢個精品店一定要嚟睇啦。咁呢個就係酒店嘅 lobby 啦 ，check-in counter 啦，後邊有餐廳啦。gift shop 咧一定要嚟睇下，即係作為車迷咧，哇都好正，有啲畫啊，有啲服飾啊、帽啊、賽車衫啊，哇好正〜